咁啊，今日就講壓力啦。咁其實除咗講壓力咧，我就會想講，即係會係同步都係咧有啲關於輔導嘅理論咧，同大家分享嘅。咁有個輔導叫敘事治療啊，有冇人聽過敘事治療啊？有啲都聽過，後邊我見到有人岌頭啊，有一個聽過嗬，其他咧嗰啲都未聽過。咁即係嗱，即係我唔會話一堂裏邊就想大家變成一個輔導員啊、輔導師啊咁啦。咁但係咧，我就好想即係分享一啲理論俾大家。其實自己咧，即係我自己都係湊小朋友啦。咁我都即係介紹下先呢個。哎呀，係啦，我介紹下我自己啦。呢個我屋企人啊，幾年前嘅，如果俾啲擺啲 update 嘅咧，我啲仔會鬧我嘅，即係話而家 Facebook 我哋都唔敢 post 啊，啲年青人咧話你 post 我啲相，你要問過我先，係咪咁啊？有冇啲即係你哋嗰啲細啲啦，可能聽話啲啦嚇，即係咁樣。咁啊我自己係啦，即係我自己都係即係做研究啊，做輔導啊，同埋都有教輔導啊咁樣嘅。咁我自己好有興趣，我哋嘅研究方向就係敘事輔導。咁我哋今日咧都會講下咩叫敘事輔導啊，同埋有少少後現代主義嘅，有啲係啦，有啲會係理論。咁變咗你哋其實我自己咧去學輔導嘅時候，我都係叫做半途出家嘅。其實我第一個 degree 咧就係讀商科嘅都係。咁即係我自己係之前係做啲 marketing 啊嗰啲即係市場推廣嘅嘢。咁後嚟咧有咗 BB 嘅時候咧，就開始咧有產後抑鬱、產前抑鬱啊，即係我嗰時病發啦。咁如果我大仔咧，佢今日咧就去港大 interview 啊，咁咧就係好感恩啊，即係佢不過唔知得唔得啦，佢而家等放榜，佢咧就咧大仔啊，呢個大仔係啦，咁咧就嚇。多謝，係啊，咁咧佢就即係今日就去 interview，咁啊9月咧就應該希望可以入大學啦，咁就即係不過大仔都比較勤力嘅，兩個細嘅咧就好難嘅，即係顧住打波，咁所以都有參差，即係我都話我自己都係成日都同阿 Johnny 佢哋講咧，即係我都好多患病嘅經歷啊，即係我自己啦，其實我屋企4代人咧都有試過有唔同類型嘅特別啊，或者係 mental health 嘅 issue 啊，咁即係嗰啲叫做精神困擾嘅問題啊。咁我爺爺咧都係其實我爺爺佢之前係自殺身亡嘅，即係佢都係抑鬱咯，即係因病又抑鬱。咁我爸爸都有試過係佢都係嗰啲，即係我覺得我成日都話咧，我覺得佢係亞氏保加咯，我爸爸，即係佢講到嘢嘅自閉咯。咁即係所以我都自己係好多年，我媽咪又係即係。以前有試過酗酒啊，即係有好多嘅抑鬱啊，即係好多嘢。咁所以我自己小朋友都係佢哋都睇過好多醫生㗎啦，即係有啲唔同類型嘅問題啦咁樣樣。我大仔有長期病患啦，咁你見到佢好似好精神，又唔係好覺啊嚇。咁所以即係大家都喺一個難裏邊。即係我自己都係咁樣去學習過嚟，即係自己學咗先，跟住就都同大家分享自己嘅研究咯，咁樣咯。咁係啦，即係多年嘅精神復康經驗啦。其實我自己都食緊藥嘅，都仲即係我都仲有睇緊精神科醫生，無論政府啊或者私家都睇緊，即係同大家分享。咁我都係攞自己嘅經驗啊，即係可以同大家即係再去讀書啊，咁啊攞即係我喺浸會大學畢業嘅嗰時。咁就即係讀咗輔導碩士，又讀埋輔導博士咁樣樣，咁都係其實第一想幫咗自己先咯，嚇咁然之後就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喎，咁我就做咗輔導員，咁兼且就即係有講一啲講座啊，或者去啲學院度教啊咁樣樣。咁所以都即係唔容易啦，咁我都好開心認識到你哋啦，即係大家都係同路人啦，咁都係好緊張啲小朋友啊，即係你哋話下個禮拜就考試，我啲仔又係下個禮拜考試啦，咁啊而家到中學咧唔俾你幫㗎啦，所以你哋幫埋呢幾年嘅，即係到中學咧，我話你可唔可以幫手啊？冇啊，咁樣好負氣㗎啦，今朝我叫佢哋起身得啦，即係嗰啲咁嘅咧，即係啲年青人咧，佢哋青春期咧，即係要好避重就輕同佢哋傾偈嘅，咁所以今日都有啲分享，即係分享俾大家啊，
咁我哋今日嘅流程咧，咁我又係即係我哋有2個鐘啊嘛。咁我希望都係同大家多啲互動嘅。咁如果我講緊理論嘅時候咧，其實都好歡迎你哋隨時發言嘅。即係我都想互動啲，如果真唔明啊，或者係有啲意見啊咁樣咧，就好歡迎你哋即係去參與咯。咁我就會講一啲理論啦，即係介紹下咩叫做壓力啦、親職嘅壓力啦。咁你哋都好即係坐得喺度嘅，其實都好幸運啊！你哋都可以即係意思即係話你係唔可能啲返工時間或者你哋做 part time 定係乜嘢啦？咁啲時間可以即係好好咁樣可以即係 freelance 啊或者咩可以俾多啲時間教小朋友。即係最慘有啲家長係嚟唔到嗰啲咯。即係我諗你哋好多啲家長朋友啊，即係你哋咁多級嘅家長，咁有啲都嚟唔到啊，咁啊學唔到啊，咁樣變咗都即係揾食啊，即係係嘛，即係艱難咯咁樣。咁所以今日咧我就會講啲理論啦，即係香港個背景啦。咁同埋咧就下1個鐘咧我就要請你哋咧係有嘢又係有活動啊。咁我就會請你哋咧睇下你哋自己諗下邊一個家長咧願意出嚟做一個女主角或者男主角嚇。今日男嘅啫一位，係啊。咁咧我哋就會出嚟呢度咧，我會做個 demo 嘅，即係係啦。即係我就會做個 demo 咁咧，因為我今日就想分享，其實我自己都係好想去推廣我哋個機構咧。你都睇到一個機構咧，咁我個老闆啦，黃太啦，即係我哋其實都係好想去推廣。我哋有個基金會嘅，即係都係即係做一啲服務俾啲家長啊，或者係其他唔同婦女啊，或者其他男士啊都有嘅。咁其實就係即係好想去推廣輔導呢樣嘢。咁一陣間咧，我哋講完啲理論之後咧，咁我就會邀請一位女主角或者男主角啦出嚟，咁睇下你哋諗定邊個肯啦，或者諗定，咁咧就必出嚟咧就會即係都講下你哋嗰個壓力啊，講下即係其實除咗講理論之外，即係我哋今日都希望有實戰啦，講下你哋個壓力啦，同埋我就會 demo 咧，即係我哋做輔導或者係一個關顧嘅過程，我哋點樣去問問題啊？即係或者同人哋溝通，或者你又可以即係其實我學咗咁耐輔導咧，而家我都會慢慢其實改變咗你個人嘅。即係其實我以前咧，我做商界㗎嘛，即係都係好即係傳統啊。即係因為我爸爸媽咪都好傳統嘅，即係基層出身嘅家長啦。咁變咗其實我哋有時點樣同啲小朋友溝通，或者我哋成日用一啲開放式嘅方法。點樣同佢哋傾偈？咁一陣間我會同嗰位主角傾偈嘅時候咧，就做一個 demo 啦。咁當然咧，即係其實做媽媽咧，你好難即係話做咗個小朋友嘅輔導員嘅。即係譬如等於話啊，我唔想做功課啊。哦，咁你覺得唔想做功課呢方面，你可唔可以分享多啲嘅感受俾我聽？即係我哋做父母有時個角色咧好難啊，即係我哋唔可以做到佢嘅輔導員。但係咧呢啲理論咧，其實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嗰個一個態度嘅轉變啊！即係因為我哋其實中國人咧都係好傳統，咁所以我就一陣間會有個女主角出嚟啦。咁變咗咧就其他人咧就係我哋去學習去聆聽啦，聆聽對方嘅故事。咁一陣間我會有問題去問你哋，亦大家都一齊參與嘅。即係你哋個迴響啊，你聽到啲乜嘢啊？即係今日我哋會試下學下去聽人哋嘅故事，又會睇下我點樣問問題。咁我哋咧就會變咗，希望我哋有啲轉化啦。即係如果我哋本身係好傳統嘅家長，其實我自己咧都係一個本身咧都係一個好批判性嘅人嚟嘅。即係個仔可能講一句，我已經覺得，唉，你梗係咩啦？你梗係懶啦，你梗係咩啦？即係我哋好自然啊，中國人即係好自然咁樣，即係好想學話開放啲，去到嗰度火都嚟啦，即係嘣一聲，嘣一聲見到，即係好似我話我大仔，即係我二仔啦，佢有時都放完個長假咧，都話未做完功課嘅喎。去到最尾嗰日，即係年咧都係咧暑假咧8月31號咧，佢就喺度發晒癲咁樣，就執書包啊，咁啊啲嘢又亂啊，咁樣嗰啲咁，係嘛？即係跟住我都要咕一聲吞咗。以前細個真係會鬧佢哋嘅，甚至乎打手板啊，即係嗰啲咁樣。咁但係而家即係會大個，佢哋又大個咗，我又成長咗啦，即係都盡量開放啲，
即係係嘛？咁佢話得啦，呢份即係睇老，我話你做功課，你點樣衡量？我有問過佢，你點樣衡量邊啲功課要可以偷雞唔做，邊啲功課要做要交？佢話睇老師咯咁樣，即係個老師臨啲，佢咪可以蝦咯，即係遲兩日先交咯，欠咯咪遲兩日先交咯。咁有時真係聽到佢咁講，佢話好似佢又好有策略咁樣，即係係嘛？佢又好有策略咁樣，究竟邊啲遲交？有啲就話小息先做啦咁樣講。哇！你真係自己都咕一聲，即係吞咗佢啊！即係咁啊，你自己安排啦，咁你自己安排啦，咁啊夜一夜都唔瞓啊！而家啲年青人咧，夜一夜都唔，而家去到咁大個咧，10幾歲咧。即係會係去到有時點幾鐘都唔瞓喎，即係我可能我覺得點幾鐘夜啦，可能你哋都已經有啲真係即係打機啊或者乜嘢啊咁，即係其實係好困難。咁所以一陣間咧都會有呢啲活動，咁咧就俾大家回響。咁啊嗱，我就想講下，即係其實我想講咧就係話咧，我哋有時不自覺嘅，我唔會全部都跟 PowerPoint 讀出嚟啦，即係希望我即係同大家分享一個生命嘅分享。咁有啲理論你哋可以自己睇啦。咁我都會講嘅，即係嗰個問題就係，即係香港咧其實都幾多精神問題困擾係嘛？而家成日新聞都報啦，啱啱早幾日又話有個老師又跳樓啊，即係其實成件事小朋友又多啦。咁你哋如果有興趣咧，即係可以撳上去咧，香港大學咧好好啊。有一個佢哋咧就做一個研究咧，就關於自殺嘅。咁佢哋咧即係或者我都可以開俾你哋睇，即係睇到嗰個數字咧，真係好得人驚嘅其實。咁係啦，數字啦，每年睇啦。咁咧你睇下咧，哇！即係點解會呢個年紀呢個年份啊？2003年係特別高喎。2003年嗰時發生咩啊？知唔知？沙士啦，係啊，即係經濟又冧啦，即係又有沙士啦。咁嗰時真係好多人自殺，即係你睇到呢個數字咧，即係一路咁樣去啦。即係睇先啊，呢個係20係咪佢打錯咗啊？即係有啲人係啦。咁咧就呢個係數字嚟嘅，係啦。咁咧就一年咧，譬如2003年咧，一年裏邊咧有1024個人自殺。包括咗唔同年紀㗎啦，咁我又可以開俾大家睇下嗰個年紀，睇先啊，係啊 profile，佢有分年紀有分性嘅，好睇下先，有啲係用 gender 男女啦，你哋都覺得男人自殺多定女人自殺多啊？男人。我哋都以為女人多，真係男人多好多添啊！多成倍啊！點解咧？點解男士包括埋男仔嘅小朋友啦，或者係男仔嘅大人啦，即係點解你哋又諗下，點解男士會自殺會多啲咧？點解啊？頂硬上啊！冇錯啊，係會要揾錢啦，又要顧屋企啦。即係女人咧，即係大家好好啦，大家坐低有得傾訴啊！冇錯啦。即係好似你哋頭先咁樣喺個你隔離房嗰度，即刻未夠鐘就即刻可以大家傾下偈啊！即係女人就係可以傾下偈咧，就可以有舒緩到。但係男士咧，有時好少會將自己私人嘅嘢講俾人哋聽咯。咁變咗佢哋谷埋咧，其實多女士有抑鬱嘅，但係咧就反而係男士咗去自殺就比較多啦。咁咧另外係呢個按性別啦，呢個就按年紀啦。咁咧就睇下先啊，即係幾多 percent？ 即係譬如啱啱呢年，即係嗱呢個你見到個唔同嘅歲數啊，唔同嘅嚇。咁咧就係15至24歲，你哋就會睇你哋小朋友細啦。咁啊真係少過15歲嘅，啱啱而家越嚟越細，即係最近都有啲12歲啊、10歲啊，都話去諗去自殺咁。即係點解佢哋會識得咁樣咧？即係可能佢哋真係冇睇唔到盼望啊！即係可能嗰個功課嘅壓力啊、朋輩嘅壓力啊、俾人哋欺凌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其實講真咧，頭先睇話個總數啦，有1000人一年啦。咁係啦，睇下先啊！呢個另外有啲係唔同嘅，男性唔同嘅年紀，有啲係女性唔同嘅年紀。你哋得閒啊去睇啦嚇，自殺嘅方式啊，聽到都好心寒啊，真係好係啦。自殺嘅方式
咁咧又有係啦唔同嘅年紀，咁咧即係睇到即係好心痛啊，係咪啊？即係好心痛。咁但係我哋譬如我哋自己做家長，咁我哋點樣去支援自己咧？或者支援小朋友咧？或者支援身邊嘅朋友咧？咁我哋今日就去講呢樣嘢。頭先睇到呢度啦，係啦，即係所以其實咧，我想大家我哋今日分享有個好緊要嘅重點咧。其實我哋自己喺香港咧，我哋唔覺㗎，即係我哋自己。譬如我阿妹啱啱個頭上次都有講啊，啱啱個仔咧就升一年班啦，佢自己都緊張到不得了，即係默書咧就哇好緊張。即係你見外國嗰啲小朋友係咪咁㗎？可能都冇默書啊，或者咩叫默書？冇啊，功課都少啊。可能你如果有啲朋友移民咗加拿大啊，或者去英國啊咁樣，即係好少。即係香港咧係一個大熔爐啊！你見到呢個咩嚟㗎？咩嚟㗎？壓力煲，壓力煲。即係其實香港即係咧嗱，我哋係國際金融中心，即係好多嘢咧都第一啊。譬如去機場啊，哇最有效率啊，全世界最有效率嘅機場。即係香港人，但係咧我哋話咧疫情咧同埋呢個社會運動之後咧，而家講到有啲數字咧，話4個人都有1個人已經有精神問題，即係困擾嘅問題。即係可能而家我哋今日啊有10零20個家長喺度，即係可能你哋有啲唔出聲啊，或者唔講啦。即係可能有10個8個咁樣已經，你哋當中可能都有幾個已經係有精神困擾，即係壓力啊、焦慮啊，同配偶會嘈交啊，即係好多呢啲。咁我自己咧，即係我係有患病經驗啊嘛，我又食藥啊嘛。咁有時真係我係真係食咗藥之後咧，同埋又去輔導啦，又見 CP 啦，又見精神科醫生啦，即係自己做好多嘢之後，係真係回想翻，哇嗰陣時真係好燥底啊！即係之前我啲仔細嗰陣時咧，哇真係好緊張，即係嗰啲焦慮啊、壓力。其實我哋有時不自覺，即係可能你哋大家當中都其實有好焦慮。我頭先話我妹都係，哇好焦慮，默書就哇成個幾禮拜之前已經溫定啊，即係好焦慮，日日就監個仔要練琴啊，即係嗰啲咁樣。咁其實即係點解有啲咁嘅嘢咧？即係我哋喺香港嘅社會，其實好多時候嗰個主流嘅論述咧，即係好大壓力啊！即係香港。其實呢啲壓力咧係引發到咧，我哋會咗有親子關係嘅問題啦，自己身體都會有問題啦，長期受壓咧就會有焦慮啊、抑鬱啊咁樣啦。咁嗱，你哋自己知啦，你哋邊個自己有可能面對一啲焦慮嘅問題或者抑鬱嘅問題？咁其實係好普遍，即係所以就真係去希望去求助啦，揾啲專業人士啊，揾社工姐姐傾偈啊咁樣啦。咁其實真係譬如我自己，當然食藥都係其中一部分嘅治療啦，或者係你去學啲課程啊、舒緩啊、做運動啊，即係好多辦法去幫。但係我想講，即係香港人咧係真係個壓力係真係好大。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去過旅行啦，但成日都會去旅行啦。可能你去到泰國、去到馬來西亞，即係人哋即係當然新加坡嗰啲又勁啦，都係勁啦。咁你可能馬來西亞即係其他嗰啲國家，人哋都好 relax 㗎。即係可能你哋會鬧啦，機場去到機場過關就哇點解排咁慢嘅嗰條友即係嘛？即係過關係嘛？即係因為我哋香港人實在慣咗啦，咩都要快咁樣。係咪啊？叫嘢食都仲未嚟嘅咁樣，話要煮噶嘛，隻雞要湯噶嘛，大佬啊！即係咪咁啊？即係我哋就好急，我哋慣咗好急㗎，即係咩都急，咩都要快，咩都要快靚正掂。做功課做咁耐㗎，梗係快脆做完佢，即係咁樣。即係其實我哋自己即係做家長或者自己做長輩或者咩，都唔係好自覺咧。其實我哋俾咗好多壓力自己。同埋俾咗好多壓力小朋友，其實呢啲壓力喺邊度嚟咧？即係其實好似以前睇粵語殘片咁啦，係社會嘅錯，即係好多時候係社會嘅錯。睇粵語殘片，阿呂奇係社會嘅錯咁樣係嘛？即係其實真係㗎，我哋譬如你一打開電視，成日就算聽下新聞。啊，都話要個經濟，又成日都話要即係好似超英趕美咁啦，即係成日都我哋香港啊，要好似人哋咁勁啊，成日都話排名啊，大學啊，我仔話考大學啦，
即係又話香港啲大學啊，哇個排名幾高幾高啊，8大啊，有100名之內啊，咁我哋就話啊一定要希望佢入到大學啦，即係嗰啲咁樣，即係呢啲壓力咧係由大學嗱，即係你揀幼稚園已經喺度諗啊邊間幼稚園個派位會好啊，即係咁樣揀幼稚園已經咁喎，小學又係啊小學有冇你哋好啦，有中學啦呢度一條龍係咪叫做都係，咁你又話啊可能唔係嘅嚇，咁或者又即係又要哇幼稚園就搶小學，小學就搶中學，中學就搶大學，即係話你第時啊好，即係其實嗰陣時我啲仔都講啲笑話，年年都講嗱你今年唔係 baby 嚟㗎啦，你今年2年班㗎啦，已經大過1年班㗎啦，即係年年都咁樣講啊，即係到3年班啊你大個㗎啦，嗱而家唔係2年班啊1年班㗎啦，3年班啊你，咁你大個㗎啦。其實佢哋都好細啊，即係好細個。我個最細個仔咧，我最細個仔咧就14歲啊，啱啱佢高過爸爸啦已經，即係183啊已經。係啊，最細個仔啊，因為爸爸都高，咁我又算係高啦，女人嚟講咁樣，咁所以就大家都高。咁跟住，但係其實我哋心諗，其實佢好 BB 嘅啫，其實佢真係 BB 嚟嘅，即係中2啦，都好 BB 㗎，其實即係。我另外中間個仔中4啦，又係好 BB 其實，但係我哋有時我由細到大都當佢哋大人咁樣，同佢哋討論啊、看待啊咁樣。咁但係其實真係壓力好大咯，即係佢哋自己都不其言，有時都黑口黑面，即係學校啲壓力。即係我嘅揀嗰間學校已經唔係最近嗰啲嚟㗎啦。咁但係哇，都真係好大壓力。咁啊成日講壓力啦，咁變咗我哋。即係好多時中國人咧唔自覺㗎，唔自覺我哋有呢啲心理問題，所謂心理嘅障礙。我自己咧就50肩啊定咩肩周炎啊，隻手遞唔起啦。即係點解咧？其實有時因為自己太緊張，成日縮起嚟。我唔知你哋有冇發覺？哇！有時自己咧就縮埋一嚿咁啊，嗰啲筋咧好緊啊，係啊，會唔會去按摩咧就話：哎呀，太太，你而家你咁緊嘅啲筋。即係你自己都唔自覺，哇縮埋一嚿，社會嘅錯，冇錯啦，社會嘅錯，冇錯啦，唔係我嘅錯，唔係你嘅錯，你下次同太太鬧交咧，唔係我嘅錯，唔係你嘅錯，係社會嘅錯，你睇下你老婆點講啊啦，再爆啊，仲嬲啊，仲嬲啊，係嘛？係真係㗎，即係親戚嘅壓力咯，即係有時候有人做咗啲研究啦，即係話175個家長。個個都壓力爆煲，即係如果你睇翻呢啲即係你可以 search 翻呢啲 keywords 上去睇嗰啲新聞啦，有啲學者做咗啲研究，係真係即係真係好大壓力。即係其實講真咧，即係香港其實咧開埠幾耐到啊？知唔知啊？18嘅年尾咁樣，18幾一年咁樣啦，就或者19世紀頭，即係咁樣啦。其實我哋係即係100零年歷史嘅啫，香港。即係可能你呢個拔神，當然拔神已經都係好悠久歷史嘅學校，幾多年啊？105週年啊，拔神，哇，好叻喎，真係好叻喎，係咯，即係好耐之前起㗎啦，呢個學校係咪？咁但係嗱，你諗下啲英國啊、美國啊，或者我哋內地都係啦，幾千年歷史啦。譬如我今次去旅行咧，去咗希臘啊。見到嗰啲神像啊、神廟啊嗰啲，其實係幾千年歷史㗎啦。咁我哋香港咧都係100零年歷史啊嘛，即係同人哋已經幾代人已經好努力。有啲譬如啲家長話幾代人已經好努力去栽培啲小朋友。哇！我哋可能我自己媽咪咧係真係冇讀過書嘅，係真係即係我年紀大啲啦，即係變咗佢哋個年代更加啦。可能讀過1兩年嗰啲幼稚班啊、咩預備班啊咁樣，即係嗰啲天台小學嗰啲咧，即係讀過呢啲。咁其實我自己都係第一代係大學畢業啦，叫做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哇，你由0跳到100喎，係嘛？即係我哋可能你哋嘅上一代，你哋嘅媽咪、爹哋都係可能嗰個環境都唔係咁好，即係啱啱開始香港嘅經濟。咁其實即係我哋受到好大嘅壓力咧，就係我哋點解？呢一代人，哇咁即係上一代同我哋呢一代已經好大嘅分別啊，係咪啊？即係我哋要搶得好勁啊！咁所以其實嗰個壓力咧，即係成個香港真係社會嘅錯，真係好大。我哋係成日即係你睇到新聞，成日特首都話要即係促進經濟啊，賺多啲錢啊，又要嗰啲旅遊又唔得啊，咩都唔得啊，成日都話要有收入啊。
即係有時我哋琴日同啲朋友傾偈咧，佢哋都話：哇，好想咧年紀大多少少咧，翻去邊度老家咧嗰度種下田啊，算啦。即係有啲朋友即係已經係咪啊？已經到咗退休年齡啊嘛，有啲50幾啊或者60歲有啲朋友，佢話：哇，最好即係而家喺內地種嘢好好啊，即係啲小麥啊咩嗰啲辣椒啊咩咁，佢哋就話：哇，希望歸隱田園啊！即係喺香港真係好大壓力，係咯。咁即係變咗有時我哋嘅壓力，咁啊細路又有壓力，咁變咗個關係就差啦。即係可能同配偶啦、同小朋友啦，就點解呢個壓力大家就佢有壓力，即係佢有壓力你有壓力咁樣樣。咁但係即係所以就好艱難咯。咁其實啲壓力來源喺邊度咧？咁有啲我都睇咗一啲研究啊，睇咗有啲文章啊，咁就好多方面嘅。即係頭先就係講啦，社會嘅錯，咁可能個人都有個人嘅難處啦。咁嗱，我哋都譬如可能有啲你哋做 part time 啦，咁有啲咧就老公出去賺錢啦。咁有時都我哋做婦女咧，其實真係好慘嘅有時。即係有時都你自己都可能有啲讀過大專啊，或者讀過中學啊，有啲學校即係好多嘅學習，但係而家都可能做家庭主婦啊，咁啊就去支持老公去出去跑數啦，或者老公去揾錢啦。咁變咗我哋個角色有時都即係好似唔係幾開心咯。有時即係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咁樣啊？即係我自己都會啊，我都係一個 part time 啊，即係我 part time 都係照顧小朋友。part time 咧就做下老師啊，教呢啲課程啊，同埋做輔導啊，真係自己個角色啦。咁我可能又好想諗下，我成日想啲仔大啲嘅時候咧，我就可以話翻工啦。即係我成日咁諗啊，你哋會唔會有咁諗㗎？好想啊，嗬！即係好似冇咗自己啊，冇咗事業啊，成日講 BB 話啊咁喺度咧，即係有冇乜同啲成年人去溝通？咁好多時就呢啲壓力，其實個人嘅壓力啦，譬如兼職嘅壓力啦，揾工嘅壓力啦，咁啊，即係譬如你家務啦，可能你要做家務啦，咁我都尋日都講啊，我老公咧好冇手尾嘅，超冇手尾嘅，即係佢一去經過嘅地方咧，就好似全部都狂風掃落葉咁樣留低晒佢，咁佢又帶 con 啦，嗰啲 con 嗰啲兜咧周圍劈啦，即係又洗得唔知乾唔乾淨啦，即係我哋做女性咧，好多又要即係 support 佢啦，幫佢執手尾啦。即係我老公一放工翻嚟，個襪啊，咁啊抌去着咗成日嗰隻襪就咁抌嗰度喎。即係你會唔會鬧鬼佢啊？俾你即係抌喺你面前喎，即係咁樣。咁你係幫佢執好啊，定唔幫佢執好咧？我就心情好嗰時咧都會執嘅，心情唔好嗰時由得佢嘔咯，擺嗰度咯。即係嘛？即係好艱難，即係相愛很難係嘛？相處又好難啊，真係好難啊！即係你愛嗰個人都難相處啦，何況如果你可能個愛都有時唔係好夠啊，即係嘛？咁即係瑣碎嘅事啦，即係譬如又要簽通告，如果你哋有幾個小朋友嗰啲，可能又要哇幾多份通告要簽啊！即係一開學啊，買書啊，即係好多啲生活嗰啲瑣碎嘅事係壓力啦。咁即係有啲人可能係單親啦。或者又要搬啊，即係呢啲所有濕濕碎碎嘅嘢咧，都係構成我哋嘅壓力。其實有啲量表㗎，即係如果上網睇咧，有啲量表即係你個人生有啲改變啦。可能嗱，我哋去到呢啲年紀開始，仲有我哋嘅上一輩又老咯，又病咯，咁我哋係咪又要照顧上面嗰啲，又要照顧下邊嗰啲，係咪啊？即係夾心階層咁啊，又要聽下老爺奶奶嘅面色。即係大家個育兒嘅，可能有啲俾老爺奶奶幫手湊，或者自己媽咪爸爸幫手湊，咁佢哋個育兒嘅 concept 同我哋又唔一樣，咁呢啲又係有衝突啦，係嘛？即係係咪啊？又啱啊！係啊！即係人與人之間好多呢啲壓力，即係又或者可能佢哋 pass away 啦，即係啱啱我有個後母嘅，即係我嘅爸爸係同我媽咪都係離婚嘅。咁所以我做大家姐大女，所以我都係11、12歲就開始幫屋企要煮飯啊，即係湊2個細妹啊。咁呢啲都係由細到大嘅壓力啊，係咪啊？即係我可能你哋都有在座都有啲屋企係單親，即係自己個原生家庭係單親啊。咁你個壓力已經係由好細個已經儲到而家咯喎，咁係咪爆煲咧？所以我咧就陀第一個 BB 嗰時候就爆咗煲啦，即係個身體亦都負荷唔到啊。即係你嗰啲荷爾蒙啊，可能我哋你哋在座都好後生啊，即係有啲女士又更年期啦，男士又更年期啦，即係有啲可能
即係又係會個身體啊好多變化，一路做陀嘅時候，有啲又話可能坐得唔好啊，咁變咗就身體又弱啊。咁但係你個職責又要扯你做到咁多嘢喎，有時會唔會覺得好攰啊？真係好攰，真係覺得好，即係嗰種攰咧，我唔知係我真係覺得喺個心度攰出嚟啊！即係嗰種勞咧，嗰種勞氣啊、勞累咧，喺個心度勞出嚟嘅，即係入心入肺啊！即係你可能你做老師教人哋啲小朋友，你冇咁入心入肺啊。自己啲小朋友係咪真係哇扯住你條筋啊？係咪真係會啊？即係你哇佢哋即係可能你如果你係睇人哋啲小朋友，唉唔緊要啦，放鬆啲啦，即係同人哋嗰啲小朋友講啊，同佢啲媽咪，自己嗰個咧你好難放鬆啊有時候。咁所以係啦，家庭嘅壓力啦，關係啦，咁如果到佢哋慢慢一年一年大個啦，即係而家啲小朋友又早熟啦。佢哋又識好多嘢啦，佢哋上網撳咁啊睇 YouTube 佢叻過你啦，好多嘢都係咪啊？咁跟住佢哋一路慢慢大啦，5年班啊、4年班啊、5年班、6年班又開始踏入青春期啦，有啲係咪？有冇啲小朋友已經開始踏入青春期㗎？未有啊，都細個啲啊，你哋嗰啲嗬，即係慢慢其實咧話俾你聽啦，係180度轉變㗎，有時啲性格會。即係我嗰幾個仔都係黑口黑面㗎，有時咧，即係同細個，即係有時好難接受啊嗰個關係。細個嗰時佢哋好黐我㗎喎，好話我大仔話，我個 best friend 係媽咪啊，我最好嘅朋友係媽咪啊，即係話你冧到爆啦，係咪先？即係有冇啊？有冇啲同啲關係好親㗎？即係話啊，媽咪係我個 best friend 啊，媽咪係最靚啊，爸爸係最靚仔啊，媽咪係最靚女啊，即係細個嗰陣時都好甜㗎嘛，幼稚園嗰陣時好甜㗎嘛，係咪啊？咁到慢慢你小學啦，咁啊有啲拉扯啲功課啊，或者佢可能佢交朋友嘅 taste 啊各樣啊，即係好多嘢咧開始就有拉扯啦。開始咧就佢啲性格年都唔同㗎啦，慢慢會變。你哋覺唔覺得啊？即係年都有啲唔同，有啲成長，或者隔年細個嗰時咧又 terrible two 啦，即係2歲又好曳啦，跟住可能4、5歲咧到升小學又係開始覺得自己唔大唔細啦，又要話事啦自己。係嘛？即係嗰啲拉扯係關係啊！即係仲要一路你哋又要慢慢去面對佢又升中啊，上到中學啲功課咧係突然間嘣一聲咧，中一咧係同小學又差好遠喎，係咪啊？小一又勁過幼稚園好多喎，跟住又到小學又因為5、6年班4、5、6年班又開始又緊張啦。我唔知你哋又要係咪呈分試嗰啲啊？你哋又嚇？即係有啲學校又要呈分啊，咁啊跟住哇一年越嚟越大個壓力啦，到你中學咧哇更加啦，咁所以即係好大嘅壓力。咁我哋又講下社會嘅壓力啦，社會嘅錯嘛係嘛？即係個人啦，個人有壓力，家庭有壓力，親子關係有壓力，同婆媳可能有關係又有壓力，係嘛？即係大家都唔敢舉手啦，一講呢啲婆媳嗰啲都即係唔敢出聲啊！即係唉流晒汗啊！真係係嘛？係啦，即係人與人一有人嘅地方就有摩擦㗎啦。我記得我以前我奶奶，即係佢哋又係好緊張。即係我個大仔係佢第一個孫啊嘛，咁變咗咧出親街咧都係會投訴嘅，即係都會講嘅。一係就話着得太少衫，一係就話着得太多衫。即係又話咁熱啦，仲嬲住件褸除咗佢啦咁，跟住又話你知香港啲天氣啦，又熱又凍，跟住入到嚟冷氣係鬼咁死凍，係跟住出到去鬼咁死熱，咁你嗰啲小朋友又容易病啦。即係咪有好多呢啲問題？即係香港又密集啦，密集嘅社會啲菌又周圍傳啦，咁所以哇真係好大壓力。咁啊係啦，社會嘅壓力啦，即係頭先講話我哋即係成日都話要競爭力，頭先個字啊係啊要競爭力，特首又話要有競爭力。我哋個個小朋友都要有競爭力，即係第時啊要去到哇要國際嘅水準咁樣樣。咁其實唉細個小朋友成日都話要競爭力，跟住咧嗰啲叫做社會咧嗰個嘅，即係成日就話要經濟咧要蓬勃，成日都話咧要即係賺100蚊唔夠嘅，一定要賺200蚊，賺200蚊都唔夠，要賺300蚊。即係好似即係唔知你個返工或者可能你老公都係咁啦，返工啦都唔知係生活為返工啊，定係返工為生活咧？係嘛？即係究竟我哋嘅生活、我哋嘅生命係點樣咧？個素質係點樣咧？即係其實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啲，我哋好想我哋開始有啲反思啊，有啲反思，因為有時咧，我哋會不其然咧就同社會嘅洪流咧，我哋好難去抗衡啊。
一打開電視就話要經濟又要蓬勃，跟住又話啲揾唔到食，又話個個都話即係又要叻過新加坡，又要叻過日本，又要叻過台灣，即係香港係四小龍啊嘛，四小龍入邊就即係又話要成日都要哇嗰個生產總值要幾多，即係我唔知道你哋感唔感受到呢個壓力啊？有冇啊？即係老公可能個份工咧，又成日都要俾老闆去取啊，即係翻到嚟啊成劈嘢咁樣，完全都喐唔到啊！即係我唔知大家啲老公係咪咁啊？即係有啲老公好幫手啊，即係有啲老公好幫手，但係即係你都係一個少數啊，所以即係好投入去湊小朋友啊，真係好好啊！即係唔係所有啲爸爸都係咁噶，係咪啊？咁所以即係有時我哋啲中華文化咧又係啦，即係做中國人咧又係。你哋多唔多讚啲小朋友㗎？都多㗎嗬，咁都好。咁你阿爸阿媽有冇讚你㗎？冇啦，係嘛？即係我哋啲中華文化嚇，係咪都鬧啊嚇？哇打添啊！攞啲嗰陣時我啱啱嗰日就同我啲 friend 講。咩都做得冇氣㗎，以前細個係嘛？摺凳啊，即係衣架啊，係啊，濕大帽嘅衣架啊，我俾我媽打嘅衣架啊，打到成隻手都藍色啊！即係好多呢啲細個聚咗嗰啲有啲即係成長嘅傷痛啊！咁當然好好啦，我哋依代好好啦，開始就話去學對小朋友好啦，就尊重佢哋啦，係咪？咁所以你哋就會開始咧已經唔係嗰樣嘢啦。咁但係有時香港地。即係我唔知道你哋細個有冇帶啲小朋友去評估啊？有啲就話好擔心，即係有過度活躍啊，或者係專注力不足啊，好多呢啲。即係或者可能如果成績差少少咧，又會俾啲老師捉你去捽啊，捽啲家長有冇試過被捽啊？你哋即係你要幫佢多啲，可能呢間學校好啲啊，係嘛？即係呢間學校比較人性化啲啊，愛心學校多啲啊，係咪啊？即係基督教學校。有啲哇好多啊，嗰啲一差哇一差少少嗰啲分數，有啲學校啊差少少啲分數即刻捉個家長嚟捽㗎啦，即刻打俾佢啊！點解你個仔咁㗎？做唔到啊咁樣，即係變咗又係有壓力，成日都係嗰種要做得好好，要做得好好，即係變咗小朋友都有時點解佢哋會去到話咁細個都自殺咧？有啲即係因為嗰個自尊心好低啊！即係有啲真係，有啲可能爸爸媽咪會覺得好俾到呢個社會嘅壓力影響到佢哋，咁佢哋就將啲壓力又傳落去小朋友，咁即係好似冇盼望啊！即係你做功課，哇！你一路讀書，一路咁多年喎，15年免費教育喎，即係當你唔返大學啊，當你出嚟做嘢，15年免費教育咁樣扯15年喎。即係其實有時我啱啱上個月去咗旅行啦，同我大仔啱啱大仔讀完即係考完 DSE 咁啊去鬆一鬆啦，跟住覺得真係鬆完翻嚟，見到我兩個細仔都係咁樣喺度，即係好慘啊！即係喺度好慘啊！即係哥哥話鬆一鬆啦，咁佢哋諗哇幾時先到我可以鬆咧？即係咁樣幾時考完 DSE 咧？考完 DSE 又話要報學校啊，報大學啊咁樣。即係佢哋係不停咁樣，已經係由嗱你哋都係全日制學校啊，係咪？由朝到晚已經喺度返學啦，放咗學又一大堆功課喎，咁係咪搞到10點幾11點都瞓唔到啊？有時都有啲自己嘅私人時間啊，小朋友都想有啲私人空間去玩啊，打下機啊，冇得玩㗎而家係嘛？政府都推廣話我哋小朋友要一日會有1個鐘頭玩至少嚇，都可能有時睇下手機，但係睇下手機係咪真係最好嘅運動嘅方法咧？咁樣又唔係啦，咁變咗又呢啲又係同個手機又拉扯啦。有冇家長同手機拉扯㗎？同小朋友睇手機都有啊，有啲都有啊嚇，有啲都有。不過你哋啲小朋友可能細個，咁你哋又好肯去付出陪伴佢，又好啲啦。哇！我以前做過一個 project，佢哋嗰啲都係屯門區啊，嗰啲年青人啊，一日打10幾個鐘啊。係啊，即係我哋做一個研究，即係講嗰啲電競嗰啲咧，佢哋打啲電競，我話打10幾個鐘，即係大個變咗屋企又管唔到佢啦，即係咁樣。總之好逃避啊，即係逃避，即係好多成日話啲小朋友唔合乎標準啊，或者黐俾佢哋好多 label 啊，即係會話佢專注力不足啊、過度活躍啊，甚至乎自閉啊，即係好多呢啲啲老師又緊張喎。有啲特別嘅孩子啊咁樣，咁所以有時我覺得你哋有冇試過去睇政府醫生咧？有冇試過去睇政府醫生？有㗎都嚇，
咁係有啊有啊，咁佢哋多唔多時間俾你去講下你個身體嘅問題啊？冇咁多嗬，可能佢望都唔望你啊，突打啲資料，哦鼻水啊，哦邊度痛啊，即係我哋聆聽人哋嘅聲音，其實香港咧係好少時間俾你去被聆聽，同埋聆聽人哋嘅聲音，或者你哋有冇同啲小朋友傾下心事啊咁樣㗎？都有嘅，臨瞓啊都有傾下心事，都有嘅。你哋呢班家長好好啦，即係我見到你哋都係好有愛心嗰種，亦都肯付出嚟上堂啊，咁樣去學點樣同小朋友相處。但係唔係個個好似你哋咁啊，好多都冇時間啊，揾食啊，阿爸又揾食，阿媽又揾食，可能抌俾啲老人家湊啊，再唔係叻少少啊，抌又請個工人姐姐都係幾千蚊，公一份婆一份，係嘛？即係好多都好困難。咁所以有時啲小朋友咧就變咗我哋喺一個咁樣嘅中西，其實喺香港咧係中國嘅文化又呢個拉扯。其實我哋都不其然，因為我哋中國人啊嘛，我哋不其然咧都俾啲即係中國人嗰啲價值觀咧，即係去拉扯。即係你其實咧有好多人咧，我嗰時有教話解夢啊，我問過咧，佢啲人咧好即係睇到啲研究咧，好多啲人發惡夢咧就考試嘅。唔知你哋有冇呢啲惡夢啊？即係話未做晒功課啊？有冇試過惡夢呢啲啊？惡夢自己未做晒啲嘢交唔齊啊，或者發夢自己去考試啊，即係嗰啲咁樣。即係嗰啲壓力咧係好深遠啊！即係中國人咧嗰啲科舉啊嘛，發夢都夢見突然間諗起工作做漏啲乜嘢，可能做得更加好啊要。咁變咗係咯，即係好大壓力咯。即係我哋喺西方嘅文化裏邊，又要有一啲嘅期望。係嘛？即係因為香港係以前係英國嘅殖民地，所以發展得咁蓬勃。咁變咗我哋好多嗰啲所謂嘅標準咧，譬如香港嘅機場有幾快，頭先講話，即係嗰個做嘢嘅標準啊，返工嘅標準咧，都係好國際水平嘅，係嘛？咁但係我哋又有中國人嘅文化，又要被搶呢啲好多即係好傳統嘅思想。咁所以夾埋真係好多問題。咁啊會衝突啦，即係有冇試過又同啲仔女鬧交，因為佢哋可能執拾啦、家務啦，一枱都係嘢咁樣啦，有冇佢哋會唔會咁樣啊？我中間個仔咧永遠都唔 file 嘅，即係嗰啲工作紙咧，老師啲工作紙做完要 file 翻去噶嘛，中學生就好多都要，小學有啲都會工作紙啊整個 file，咁唔係個個咁乖幫你執嘅，佢又成啲垃圾紙咧。即係我又冇乜幫佢執書包啦，個書包成紮垃圾紙咁樣，跟住哎呀原來又漏咗呢樣未做，跟住之後喺個書包好似個風琴咁樣攞出嚟嗰啲垃圾紙咧，有冇呢啲啊？有冇試過呢啲為呢啲同啲小朋友衝突啊？有冇啊？你哋真係好好喎，真係冇乜呢啲問題喎，好似我都好多呢啲問題啊！即係你又期望佢自動自覺自動波啦，係咪？但係佢又小學啫，佢都自動波唔到，或者又要你監督佢啦，即係執拾啦，即係所以好多衝突啊！即係有時可能爸爸媽咪都好掹憎，又缺乏一啲支援嚇。你哋有冇邊個都即係都有去下見下輔導啊咁樣㗎嚇？即係你可能望一望我，眨一眨眼咁樣啦，有冇一啲都有啊？因為你望一望我，眨一眨眼啊，咁變咗等你哋唔想俾隔離嗰個知道㗎嘛，係嘛？係啦，所以係好係咪啊？即係見下輔導，咁所以其實即係搞到我唔知嗱，你聽落你哋好似同啲小朋友啲關係都好好喎，係嘛？定係其實唔係啊？另一個零頭啊，都 OK 啊，都 OK 啊，都可以啦嚇。你哋嚟得，所以你哋都係異類嚟㗎啦，應該即係你哋嚟得肯嚟上堂。已經係好叻㗎啦，即係你諗下其他冇嚟上堂嗰啲家長嚇，即係好難啊！你哋好叻啊！咁所以即係嗱，仲有講啦嗱你譬如去搭飛機咧，即係都話要嗰個如果有咩機難啊、咩空難啊嗰啲咁，或者有啲問題，佢咪會跌個氧氣罩落嚟嘅。咁其實就成日都話啦，要幫自己戴咗個氧氣罩，先至幫阿仔阿女戴氧氣罩咁樣講。咁即係我哋要自我關顧咯，即係喺壓力爆煲之前，我哋要自己要關顧自己咯。咁我哋都有時 feel 到自己，有冇試過好嬲 feel 到自己爆炸嗰時？有冇試過啊？嘣一聲啲火有啊，有啊嗬，即係嘣一聲啲火嚟啊！見到已經 boom 咁啊，
係嘛？咁即係有時我哋都要，即係媽咪有時好壓抑啊都，即係又要温柔，做爸爸都係啦，又要温柔啊，又要 take care 太太啊或者丈夫嘅感受啊，要 take care 咁多人嘅感受，咁有時自己都會爆啊，即係好想爆啊，係嘛？咁所以我哋都要關心下自己，長期受壓，其實我哋係受緊壓嘅，即係可能你哋唔覺啊，即係頂咗咁多年啦，已經習慣咗啦，已經係咁噶啦，返學係咁噶啦，即係讀書做功課係一定要做噶啦。咁有冇反思下，其實唔做得唔得咧？即係或者唔做咁多得唔得咧？即係有時啲功課量都好多係嘛？咁所以我都會反思，係咪功課係咪一定要做咧？暑期作業係咪一定要做嘅咧？即係有時有冇得走盞位咧？有冇啲位可以走盞可以嚇？咁所以其實有時我哋都即係好似覺得有啲嘢係理所當然啦，已經即係覺得啊，你讀書時期就應該要讀書啦，你淨係做好一樣嘢啫，係咪？我又要煮飯，我又要乜，我又要乜，我照顧你哋，你即係會對小朋友有期望咯，有時會有期望，咁變咗就即係好會唔會令到影響咗大家嗰個關係咧？有時會唔會咧嚇都會啊嗬。咁嗱，即係我哋即係其實我哋今日就提醒翻啦，都即係阿王菲嗰首歌就話開心的東西要專心記起啊嘛，嗰首歌係嘛？係啦，即係好呢首歌好好啊！即係我哋有時都唔記嗰啲開心事，我有時成日咧即係你即係好似譬如一碗忌廉，你有個好靚嘅忌廉蛋糕。如果咧跌咗隻曱甴落去咧，就成個蛋糕都唔好噶啦，係咪？即係有時我哋咧都會不其然咧就會挑剔啲小朋友啊，或者挑剔自己啊，挑剔阿老公啊，即係覺得唉好多嘢都唔好，唔好嘅，即係好負啊，即係好多負。可能你哋真係會好啲啊，我見你哋都冇呢種反應咁犀利啊，即係已經你哋都可以調節得好好。有時真係我哋會吹毛求疵咯。我哋會話，即係希望佢好似頭先你話齋做得更加好啦。我以前個大仔都試過喊住同我講，其實佢都好勤力㗎啦。但係我嗰時都話佢，跟住佢就喊住話：我知啊，可以再好啲啊嘛。咁係咪？即係你咁好已經80分啦，如果下次90分就好啦，係咪啊？係咪啊？即係95分就更加好啦，98分或100分就好啦。即係我哋好貪心啊！即係我哋係咪好貪心啊？佢已經好努力攞到80分啦，好努力啊，係咪啊？即係嗰時有一個校長都有同我講，即係會多啲要欣賞啲孩子啊，欣賞佢哋。哇！你都有努力，有時可能好努力都60分或者5，甚至乎唔合格，但係佢有努力喎。咁佢有努力，我哋都要即係會係珍惜翻同佢哋相處嘅光陰啦，開心嘅時間，開心嘅嘢要好好記住啦。咁亦都要好 appreciate，即係去好感恩啦。我哋都要去即係見到佢咁努力啊！我哋都就算咁努力個分好低，我哋都會鼓勵啦。咁有時係難嘅，難做得到嘅，係嘛？我自己都壓力啦，我仲要讚你，我仲要顧晒你哋咁多人嘅感受。即係所以係好難，係好難，即係都要放鬆自己，都要俾自己有啲 me time 啊！你哋有冇 me time 㗎？有冇㗎？即係有時有嘅，有啲都有嘅。即係自己好似你話齋，自己去跑步啊，出身汗啊，或者自己去食啲自己中意嘅嘢啊，或者去女人就最中意 shopping 啦，shopping therapy 啦，係即係好治療性啊，買下嘢啊，咁啊，但係自己行下街啊。同啲姊妹啊，同啲家長一齊傾下偈啊，咁咯，咁係啦，咁所以咧我就想介紹呢一套即係叫敘事治療俾大家。咁就係呢個敘事治療咧，就係呢兩個澳洲嘅社工嚟嘅。咁佢哋70年代嗰陣時咧，就即係話而家呢啲所謂我頭先講緊嗰啲嘢咧，其實都係一啲後現代嘅哲學啊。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咧有好多嘢都覺得理所當然，現代嘅社會一定要咁啦，一定要點啦，做小朋友就要咁啦，做老婆又要點啦，又要溫柔啦，又要體貼啦，又要靚啦，又要叻啦，又要出得大堂入得廚房啦，即係好多啲期望啊！即係現代社會對我哋好多期望，但係到你而家係後現代社會咧，我哋就要反思呢樣嘢，去反思究竟即係自己都覺得自己好理所當然喎。
你哋在座個個都好靚女啊，見到啊，好靚女啊，靚仔啊，即係哇又而家啲人又要顧外表啦，又要着衫啦，又要做 facial 啦，全部都又要錢啦，係咪啊？即係好多嘢都即係對自己個期望好高啊！即係我唔知道係咪個社會對我哋個要求啊，係嘛？咁所以即係就係呢一套嘅佢嘅理論裏邊咧，就開始咧就教我哋點樣去做一啲即係聆聽啊，用呢個心態，即係頭先本住呢個心態去反思啊，去反省啊，咁樣我哋去即係去面對嗰啲即係做呢啲輔導嘅時候咧，我哋有呢個眼鏡啊！即係有時可能我唔知道社工啦，社工姐姐行開咗啦。即係有時我哋嗰啲做輔導啊、做社工嘅咧，可能有時都覺得係個人嘅問題。即係有時可能小朋友要見社工啊，或者咩，我哋會係成日話個人嘅問題。其實頭先你記住頭先嗰句啦，其實真係社會嘅錯。即係呢套咧就係去講話反思返社會對我哋嘅壓力，一啲好多主流嘅論述係啦。即係譬如話又要做女人，又要瘦啊，又要身材苗條啊，又要着幾多衫幾靚啊！即係係咪啊？好，你一打開個手機啊，幾多呢啲廣告啊？整容啊，做 facial 啊，台灣啲靚女又點啊？跟住又話而家又好興咩美魔女啊！即係啲男人又要靚仔啊，要幾十歲都要哇好 fit 啊！即係呢個就係現代社會俾我哋嘅壓力。咁我哋就要反省，即係呢一套就係教我哋去反思。咁變咗我哋就會即係理解咯，即係理解好多衝突其實唔係你嘅錯，唔係我嘅錯，係社會嘅錯，係好多社會俾落嚟嘅一啲壓力。咁呢一套咧就係咁樣教我哋，咁樣就點樣我哋可以即係喺呢個背景之中度反思咧咁樣嚇。咁所以咧嗱，今日咧即係我就會做一啲 demo，一陣間會做啲 demo 嘅，睇下你哋邊個會願意咁咧，仲有呢個敘事手法嘅要點咧，就係咧好多時候睇嘢咧兩面銀啊，係咪啊？即係頭先我哋上一次都有講咧，譬如可能有啲人個性格，你覺得佢係優點，但係到識落咧，你覺得嗰個係缺點。但係其實可能優點同缺點咧係共存㗎，即係好多所謂有啲問題，跟住咧你扭翻轉頭，哦原來其實係有你嘅價值觀喺裏邊，譬如話。當一個例子，可能譬如你話覺得啲小朋友唔夠勤力，或者覺得佢哋唔夠努力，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啦。但係其實因為你對佢有要求，或者你個價值觀，我哋社會嘅價值觀係俾咗呢個壓力佢，咁咪覺得佢其實好多嘢係相對嘅，即係所謂好與差係咪啊？咁咪相對。如果你全班嗰啲同學都係勁嘅，咁你係中中挺挺或者甚至乎差嘅，因為係相對你去比較啊嘛。即係我哋喺個社會度就成日都比較啦，係嘛？咁好似譬如嗱講個例子，嗱我哋每人都有兩隻手兩隻腳啦，但係所謂有手有腳啦。咁但係當然有啲即係所謂有啲殘障嘅朋友，可能佢一隻手啊傷咗啊，或者隻腳傷咗。咁你諗下啦，如果呢個社會每個人都有4隻手嘅，如果咁你係咪殘障啊？你得2隻手，你係咪殘障啊？係咯。如果呢個社會個個都做到呢樣嘢嘅，個個都有四隻手4隻腳咁樣啦，即係哇！而家而家我哋做媽咪啊，都好似千手觀音咁啦，係咪啊？又要處理呢樣，又要處理嗰樣，乜嘢都要識做，係咪啊？即係以前邊有話家長班嚟學做媽咪爸爸啊？邊有啊？而家真係要嚟學啊，所謂係嘛？咁所以好多嘢係相對，即係佢呢個嘅手法咧，就講話我哋問題其實個問題咧，有多時問題咧，即係你會覺得，哎呀，我個仔好多問題啊，我個女好多問題。其實當你去了解佢嘅時候咧，係問題嘅背後咧，佢有好多佢自己嘅堅持啊，或者佢嘅價值觀啊。有冇啲小朋友你覺得佢哋好執着㗎？有時覺得佢哋好執着。咁但係其實可能佢背後有一個堅持，係佢嘅價值觀或者佢嘅信念。咁我哋就要去發現呢啲嘢啦。哦，你咁諗，原來係因為咁嘅，即係咁樣。原來呢個變咗一個問題，因為你咁樣諗，或者變咗咁。咁我哋多啲去聆聽同埋理解咧，就睇到兩面銀啦。即係我哋睇嘢唔好淨係睇一面，即係所謂有時咧會以偏概全啊。即係我哋一見到佢喐身喐勢，你仲唔係偷懶？
即係好搞笑喎！我啲仔咧就成日就佢哋有自己個房啦，3個一齊一間房啦。咁佢哋喺度做功課啦。咁咧次次都係咧，我打開門嗰一刻咧，佢哋就偷緊懶嘅。跟住佢話唔係啊，啱啱你打開門之前，我喺度做緊嘢㗎。咁樣係啦，咁啱嘅喎，次次都係我見到佢就攤喺度嘅喎，篤手機嘅喎，攤喺度。跟住佢話我讀咗啦，頭先已經讀咗一輪，先攤喺度睇手機一陣咋。即係媽咪時運低啊，時運高啊，睇到啲唔好嘅嘢，次次都係咁。即係我哋有時睇嘢係好片面啊，即係咁啱佢讀咗1個鐘頭，我就睇到佢嗰2分鐘就鏟咗喺度。即係我就好彩啊，時運低啊，時運高啊。咁所以即係我哋要睇多方面，有時我哋就要去聆聽啦，去問多啲問題啦，去理解嗰件事點解會出咗呢啲問題㗎。咁譬如可能喺學校有欺凌啊，或者打交啊，咁你就要問啊，究竟係邊個出手啊？係點解你會喐手啊？即係好多呢啲故事咧係好多面嘅，有時啲故事。但係有時我哋社會咧就係好慣咗去批判啊。啱啱早2日至睇到一個新聞，我唔知係咪香港定台灣，話有個長者就跌親喺個地下，冇聽過呢個新聞？長者跌親喺個地下，咁話個仔咧就唔理佢。跟住佢漚咗6日瞓喺個地下嗰度就死咗啦。咁跟住嗰啲新聞咧就話啦，哇，呢個咁嘅仔啊，即係不孝啊，就寫啲大標題啦，就話佢唔理佢阿媽，由得佢死啊，由得佢自生自滅啊。但係其實背後嗰啲故事你唔知啊，可能個老人家唔肯報警咧，即係可能佢即係點解咁誇張會擺喺嗰度點咗6日就死咗？咁我覺得有時背後，如果我哋揾嗰個仔嚟傾偈啊，可能當然呢啲係極端嘅 case 啦，大家聽到都好心痛啦，係咪？咁但係可能而家我哋嗰個香港個醫療嘅系統咧，就係將啲老人家咧就有咩事又入院，因為香港方便嘛，5分鐘就可以去你打999，有冇私人試過打999啊？叫白車啊，3、4、5分鐘就到㗎啦。好犀利啊！咁變咗啲老人家咧，死嚟死去都死唔去啊！有時即係你要去咗醫院，成日就搶救，跟住就攤醫院，可能攤一輪又出院，即係臨死。我哋第時都會面對㗎。我哋臨死嗰陣時咧，而家啲醫療勁啊嘛，香港啲醫療真係好勁啊嘛。咁啊將你又猜翻暈佢，又心肺復甦。我試過有個學生嗰個媽咪係咁樣啊。即係嗰個媽咪90幾歲啦，已經話你唔好救我啦，你由得我慢慢去啦。即係簽咗嗰啲生死狀，已經簽咗話唔救啦。跟住後尾，跟住嗰啲醫生都係要救喎。即係可能有啲佢唔知，或者佢冇睇到個 report，或者佢哋做醫生嘅本能都係救啦。跟住猜翻個90幾歲嘅翻嚟，肋骨都斷，猜到咁，跟住佢又再牽多個幾2個月先死。咁你話係好事定唔好事咧？係啦，可能觀點與角度啦，係咪唔好啊？但係佢醫生個醫院嗰個本質就係話要救人啊嘛，護士要救人。咁所以有時呢啲咁嘅故事咧，就口同鼻拗啦，係咪啊？即係究竟係咪啲小朋友啲仔女唔孝順咧，唔去救個阿爸阿媽咧，係好矛盾嘅，即係好多嘢好矛盾嘅好多故事。咁我哋做仔女，其實第時我哋都會面對，到我哋老咗，我哋都會面對呢啲，究竟係要簽個名夠定唔夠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即係呢啲，我哋要睇兩面啦，同埋有啲故事好多情節嘅。頭先講話嗰個男士個媽咪點咗6日，我哋淨係睇到一個點㗎嘛。有時係嘛？我哋睇到個故事其中一面，好似我頭先話，我入去嗰一刻佢係冇做功課，喺度喺度打機，我睇到一點啫嘛。其實佢哋好多點㗎，可能好多故事，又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嘅脈絡，好多故事嘅點。咁變咗我哋學咗呢套咧，我哋有呢個 concept，你下次即係今日可能好多理論啦，你記住呢2個圖就好好㗎啦已經。即係聽小朋友嘅故事或者聽自己嘅故事，我哋有好多故事嘅點㗎。我哋要開放我哋嘅眼睛，開放我哋嘅耳朵，聽多少少，做多少少，同埋有時係有好多面㗎。咁所以咧，嗱將個問題咧，有時我哋問題，佢就話啦，問題就係問題，個人就唔係問題，即係呢個係嗰個發明呢個敘事治療嗰個即係社工講，
其實個問題同個人咧係分開，係分開。但係我哋有時香港人咧嗰啲語言咧係將個人同嗰個問題咧就黐到好埋。即係譬如話單親媽咪咁樣，有個咁嘅 label 嚇，有個咁嘅標籤，單親媽咪咁即係你同單親係分唔開啦。咁其實你係可能即係咩所謂離婚婦人或者離婚嘅男人咁樣，咁你就即係將嗰啲標籤係啦。咁我哋咧就要咧喺我哋同佢哋傾下。嗱，我唔會講得好細節啦，因為你哋唔係社工啊嗰啲，即係唔係要學即係咁樣。但係我將啲主要嘅 concept 話俾你哋聽。其實問題係問題，我就呢個係説話佢就咁講話，問題就係問題，人唔係個問題，要將個問題同個人分開。咁我就會話咧，其實咧，如果你唔覺得嗰個問題係問題咧，嗰個問題就唔係問題啦，係咪啊？係咪啊？即係睇我哋個眼鏡啊！即係譬如你覺得哇個仔考全級考50咁講啦，即係不過不失中間咁樣。咁但係可能有啲媽咪好頂唔順，即係話好有問題啦，可以好啲，可以再好啲。咁呢個係觀點與角度咯，係咪啊？有啲人已經話哇好叻，即係半杯水，你覺得係半杯滿啦，定半杯吉啊？係咪啊？即係觀點與角度。咁所以就係我哋咧就要豐厚個故事啦。我哋將嗰啲故事豐厚啦，即係要睇到個問題，你點睇個問題？你會對呢個你點睇呢個？然後你呢個問題點對你有影響？跟住咧，你又會再睇咧個問題嘅影響，你會點睇呢個問題嘅影響？跟住之後，你又再去即係問多啲，一路問多啲，同小朋友傾啊，或者同自己啊去傾嘅時候，同老公啊、老婆啊去傾嘅時候，我哋就會咧好似即刻塊報出嚟咁啦。頭先講嗰啲故事嗰啲脈絡咧，變咗咧你就咧會睇到嗰個故事嘅整面多啲啦。即係好似你啲人織地氈咧，咁佢可能個地氈反轉喺後邊喺度織嘅時候咧，睇唔到好靚嗰啲紋。到你織好咧，一打開嚟，哇！原來咁靚嘅張地氈，係嘛？我哋嗰個故事好多嘅，咁好豐厚。咁咧即係我哋入邊咧有好多夢想啊，有好多頭先我一路講話佢個價值觀啊，佢個信念啊，佢個意圖啊，佢個生活嘅原則啊，佢點解佢平時好 committed，即係好有堅持啊，或者你話可能小朋友好執着，但係可能呢個就係佢嘅堅持，係佢靠呢樣嘢去繼續捱落去喎，可能咁呢個即係就係呢啲咁樣嘅即係字眼啦。咁我一陣間會做個 demo，唔使擔心嘅，即係呢啲好似好深咁嘅，你哋翻去得閒再睇啦，即係好似好深咁，但係其實都係好淺嘅啫。即係我哋最緊要就係知道嗰個人背後嗰故事背後嘅原因啊，背後嘅價值觀啊，背後嘅想法啊，咁我哋多啲去聆聽，係啦，咁咧就會睇到人哋嗰啲壓力啦，睇到自己嘅壓力，睇到可以了解個壓力。咁嗱，而家咧我就想睇下有冇一位一係男主角又好，女主角又好，有冇一位媽咪或者爸爸可以出嚟分享下你面對嘅壓力？咁我咧就喺度同大家做個 demo，咁咧就我問問題，咁你哋又 feel 下嗰啲所謂開放式嘅提問，即係原來可以傾偈係咁樣傾嘅喎，原來可以多啲聆聽喎。咁咧，但係咧就咁嘅。第一咧，我哋唔會錄影啦，一陣間我哋會停咗佢個錄影啦。仲有咧係保密嘅，希望咧大家四咁長咧，唔好出到去咧就攞嚟做茶餘飯後啊！我聽到嗰個媽咪啊咁樣講啊，話佢有咁喎咁啊，周圍傳俾其他家長聽咁就唔好啦。即係我哋一定要保密啦，積極去聆聽啦。咁我哋咧嗱，大家坐喺度嗰啲咧都要做嘢嘅喎，就要聽下你聽到啲乜嘢。